消防啊，有啲唔知咩國際龍舟隊啊。嗰啲係濕碎啦，呢啲我哋都打低啊！康康加油！耶！做得好啊！好熱啊！今日好多人啊！呢度邊度嚟嘅咧？就係大街河濱公園嘅龍舟競渡嘅地方啊！今次嚟咧就唔係我蛙啦嚇，就係咧支持香港隊嘅。有沒有能夠下觀賞？喂，過嚟！喂，我揾到佢哋啦！耶！香港，你嗰邊都係香港啊？我喺左邊，你呢邊都有。喂，點解你哋有分咗幾段咩？係。哦，前邊同後面。佢話包抄我哋。哦，咁你而家嗰邊有咩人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分兩班。係啊，分兩班。開始100米，我哋係第一班。快揮手啦！快揮手！停啊！可以停下先。哦。嗱，呢件衫係大有來頭㗎。有來頭嘅，有贊助嘅係咪？望佢前面，哇！哇！呢個臂章見唔見啊？犀利啊！雷後老闆真係勁啊！係喺我後邊，喺後邊，哇！一堆嘅贊助人係咪？哇！犀利啊！真係勁啊！香港隊加油啊！贊助先有，所以我係一個其中贊助嘅。哦，哎呀，支持旅客，加油！有親啫！誒，你改咗主題喎而家，一定要喺呢度係咯，我唔想嚟太好笑啦！原來係咁解。佢琴日嚟喐我度食嘢。Support Hong Kong team right？你 say Hong Kong 加油！康康加油！Thank you。點解你又話好遠嘅？叫做100米、200米，你見到嗰個黃色牌寫住400米。哦，你終於見到啦！一路喺度咧亂咁講咧，喺邊度咁樣啦。小鹿啊！ Hello， 咦，你哋啱啱到啊？我哋見咗，我哋係個隊。呢個隊就係原來係你哋香港隊加油！哎呀死！你媽媽頭先冇錄到添，咁錯，再嚟多次啊！我哋嗌香港隊加油，1、2、3，香港隊加油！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有台灣嘅粉絲都過嚟支持香港隊啊嚇！我哋一齊嗌香港隊加油，1、2、3，香港隊加油！第一次聽你咁大聲講廣東話，誒，很可以，不錯。哇，好瘋狂啊呢隊！如果平時個形象唔係咁，所以我梗係認唔到佢啦。認到我啦係嘛？哎呀，呢個妹妹邊個嚟？點解妹妹？哇！哇，好涼爽啊！呢個風扇，哇，好瘋狂啊呢一隊！以前香港人爬龍舟啊，臨到去到終點啦，揀龍舟啊，跌落水嗰隻。係。喂，唔係，開始啦！開始咗啦咩？喂，邊度啊？邊度？我哋呢個係白色隊。邊隊啊？係？但係我覺得唔係白色喎，啲衫。點解唔係白色喎？唔係未24分嘛？我哋都未到24分。下一隊冇。而家08分啫喎。唔好意思，我哋3米。下一隊。即係打烏龍，擺烏龍我哋。邊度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肯定啊！背脊開始由呢一度拍緊去嘅佢哋啫。紅色配衫。見到。入咗啦，入閘我知啦。咗閘啦。係啦，各位現場嘅觀眾啊，賽事係相當緊張嘅。首先咧就有有4條龍參賽㗎，係。其中一隊係我哋香港人隊。實力係點樣啊？實力？哇！實力簡直係超班。係。佢哋做你講係其他定係我哋啊？超班，超班。總之超班啦。勁喎咁樣。起碼我哋識廣東話嘛。哦。
廣東話就贏晒啦廣東話就超晒班㗎啦，呢個係真係無與倫比㗎啦。另外嗰幾隊係咩隊？嗰幾隊咧，好似有啲咩消防啊，有啲唔知咩國際龍舟隊啊。嗰啲係濕碎啦，呢啲我哋都打低㗎啦，係咪？我哋香港人嘅精神係不屈不撓嘅。係啊！我哋點都會爬到終點嘅。冇錯，我哋體育精神第一嘅係咪？冇錯，係。今年我哋第一年參加嘅目標係完成到，爬到終點就已經好好，因為真係由成立我哋龍舟隊到而家係3個月。係啊，3個月，哇！係啊，由2月我出名嘅時候話搞龍舟隊開始揾人嘅，而家都係4個月，我覺得已經好犀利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好似呢個係男子組合，但係係咪全男子㗎？唔係，而家我哋係男女老幼，男女老幼添啊！冇錯。哇，咁我哋真係讓人哋㗎咯喎！我哋係表露緊我哋不分大細，冇錯，男女老幼。唔理老亂，最緊要自願參加。係，你志願啊？下年有冇啊？冇你份啊？我會盡力出賽嘅。我記住雷猴老闆。冇錯，雷猴老闆。原本咧，我哋邀請我哋呢位鼓手咧就打鼓，係啦，係，因為淨係望到佢嗰個形勢咧，係大家都會好蕩漾啊已經。好蕩漾。唔係，依家由 Michelle 做鼓手好啲嘅，我都講我個身形 Michelle 出上去就應該即係你參加我參加好冇？哇，咁大鑊！你做鼓手，咁我就做參賽者。好啊，好有自信感㗎，係嘛？好。加啦隊，大聲啲！嗯，好，加油加油！香港加油！我覺得準備就緒啊！一出閘，首先咧4條龍啊，首先帶出嘅就未睇清楚邊條啊，沿途話好緊張刺激啊，4個手動。而家排緊第2啊？嗱，而家首先如果第2就係唔係嘅，應該係第1嘅，不過係最尾數上啊。香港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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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聽得懂嗎，妹妹？我喺度唔想緊，加油！對，加喉嚨都破音啦！哇，又喺香港特登過嚟啊，犀利啊！香港過嚟嘅粉絲支持香港隊啊，勁啊！耶！香港！佢哋支旗實在太犀利！我支旗人哋嗰支幾大支係咪？你估而家係用電動咧，人手啊？你叫佢駛過嚟，喂，駛過嚟，我哋停一停呢個位。咁遠，泊車唔係泊車。咪係咯，好難㗎，用人去挖住咁多個人喎。要上岸啦！哇，佢哋上岸都好遠下喎。錯咗，佢哋諗住再遊龍灣一次係咪？香港加油！香港加油！耶！耶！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！啊！哇，犀利啊！耶！耶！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臨尾點啊？撐唔撐到落去啊？撐到。今日其實好舒服，因為今日佢個流順啲，我哋有一日係完全逆流咧，係畫極都畫唔到向前嘅。哦，喂，聽到你嗌你啊，其實聽到，聽到啊，聽到好大聲。哎呀，太好啦，嗌到晒，聲都沙埋。